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啦，我就會做呢個芝士櫻花蝦金蠔銀魚煲仔飯。咁呢個飯咧就係香港啦點煲啦入邊嘅其中一個煲仔飯嚟嘅。咁大概8個月前啦，嗰時啦我就諗住做煲仔飯嘅，不過考慮到啦，因為個天氣唔啱啦，所以嗰時啦我就冇做到呢個煲仔飯嘅。咁米嘅份量咧就大家按自己要食幾多就食幾多啦。我呢度就1杯啦。咁啲米咧記得啦要洗透佢，咁樣啦出嚟啦個飯咧就會粒粒分明。如果你話急住食嘅話咧，我建議啦都要浸佢15分鐘度先至再去整。好啦，咁呢個飯咧主要材料啦就4樣嘅啫，櫻花蝦、蠔豉同埋呢個銀魚仔嘅，呢啲全部都係乾貨嚟嘅。芝士啦，我就建議用 mozzarella， 咁佢呢啲啦就會有拉絲嗰個效果嘅。咁啦啲蠔啦，我就會洗一洗先嘅。蠔啦就建議啦買得越大隻越好啊。呢度啦都拍翻個補充片段啦，大家就攞啲薑、葱同埋少少料酒，將啲蠔豉啦放落去煮，去走嗰個腥味先，就煮佢大概5或者甚至10分鐘滾水煮。咁煮完之後啦，清一清洗佢啦，先至攞去做呢個煲仔飯。另外啲銀魚啦都一樣啦，要洗一洗佢，然後浸一浸佢。櫻花蝦啦，輕輕咁沖一沖佢，呢個飯好正㗎，建議大家都試下。就咁沖一沖走表面嗰啲塵。嗱，咁啲銀魚啦，浸佢5分鐘到啦，都 OK 㗎啦。好啦，啲櫻花蝦我都沖一沖佢5分鐘啫，都軟晒㗎啦已經。盡量就隔走啲水啦，咁你一間煮飯嘅時候就唔會太多水分啦。而家啦就準備做呢個煲仔飯，1茶匙到嘅油啦，落去個煲度。煲滾佢，冚蓋。嗱，呢度啦就有啲煲仔飯豉油嘅詳細做法啦，大家就去翻我煲仔飯豉油嗰個 video 度睇就有㗎啦。咁為咗縮短呢個 video 嘅時間啦，詳細煲仔飯做法，麻煩大家去翻我呢個北菇滑雞煲仔飯嗰度睇就有㗎啦。然後啦就將啲蠔豉放埋上去，好啦放6隻到啦。咁最後啦我就會鋪埋啲芝士上去嘅。另外放多啲芝士，我依度放少咗，好香嗰啲海鮮味。OK 啦，個飯搞掂㗎啦，咁而家啦就可以打開㗎啦。不過我啲芝士唔夠多，然後灑上少少葱花，咁呢個飯啦就完成㗎啦。芝士櫻花蝦金蠔銀魚煲仔飯完成。有冇人想食啊？大家啦，中意啦，撩到個飯啦，散晒先食啦，定係啦一部分咁樣畢上嚟食咧？我就唔中意撩散嘅。蠔豉啊，建議啊買啲靚啲嘅，大隻嗰啲咧就好食好多。加埋呢個豉油，真係冇。啲豉油真係正，唔差過出邊嗰啲，建議強烈推薦大家都試下整。好啦，咁我呢度就有一嚿牛肉，建議用牛冧肉嗰啲啦。好啦，牛肉洗乾淨先，然後切開，跟住慢慢剁佢。咁如果你唔想用手剁啦，就直接用機啦，都 OK 嘅，仲快啲。咁我呢度咧就落少少鹽，都係平常嘅胡椒粉、蠔油、白胡椒粉少少半茶匙到啦。另外啦，我唔落咁多鹽啦，因為我一陣會落啲榨菜粒落去嘅。咁如果落太多啦，就會鹹個頭啦。另外榨菜沖水洗乾淨佢。其實我應該落咩啦？應該落啲馬蹄，有啲馬蹄雪櫃。我就榨菜牛肉啦。臨尾啦2-3分鐘啦，我就將隻雞蛋啦加埋入去，然後依家啦繼續慢火煮佢。加咗豉油焗咗半分鐘啦，依家睇睇。我另外加啲葱落去，牛肉煲仔飯完成。
正啦正啦！死啦！啲天氣日日都陰天，又落雨打風。啲臘腸咯，改咗放落呢個焗爐入邊。下期啦，就係呢個自製臘腸同埋臘味煲仔飯啦。到時候見，拜拜。